大家好又到尾聲啦，咁第18年啦，咁好多謝大家咧留守到最後啦。咁就過去嗰2日咧，大家有風啦，有雨啦咁樣，咁但係都見到咁多即係好朋友咧喺度支持啊，特別好多我都見到嚟咗好多年㗎啦，都咁樣。中大運動醫學咧，不嬲我哋其中一個，我哋都好多都係醫護人員啦，或者運動嘅醫學嘅專家啦。咁其實我哋都有一個理念嘅，就係希望透過呢個平台咧，好無私咁樣咧，將我哋所有嘅運動醫學嘅知識咧，去到介紹俾大家各位普羅嘅市民。咁好多其實都係我哋中大運動醫學碩士課程嘅畢業生。咁有啲咧可能畢咗業1-2年，有啲畢咗業咧10幾年㗎啦咁樣。咁但係佢哋都係即係秉承住頭先我講嗰個精神啦。咁希望咧大家咧可以多啲運動醫學嘅知識。達到我哋個目標就係愛運動、愛健康。但係我哋有咁嘅心咧，都要有人支持先得㗎。咁今日在座咁多位留守到最後一刻咧，一定係我哋最忠實嘅支持者。咁我哋俾多啲掌聲你哋大家先。咁另外咧，亦都請咁多位我哋嘅觀眾啦，今日咧俾啲掌聲我哋啲講師同埋我哋嘅工作人員啦，係啊。黃金週又做節，咁咧，但係我哋好多同事啊，同埋啲講者咧，即係一家大細咧，帶埋啲小朋友啊，帶埋爸爸媽媽嚟咧，聽佢哋講書，睇佢哋講書，幫佢哋影相，一齊歡度呢個佳節，歡度呢個黃金週。就係因為佢哋個個咧都有個心咧，希望將佢哋自己嘅知識咧傳授俾大家。咁希望咧，我哋咧，即係我哋個個中大運動醫學嘅所有嘅同學啦、畢業生啦，同埋我哋工作人員咧，都秉承住呢個理念啦，繼續2026年再見，多謝大家。